你話咩？點解普通玻璃好，我會答你普通玻璃就唔得。因為你依個 viewing angle 大好多嘅，同你磨砂。你 even 你企側邊咧，你企到依個位其實都仲睇到嘅。咁啊，依個就係企波台幕牆嗰個地方咯，即係依隻。呢隻幕係咪已經係放而家睇緊呢隻就係？依隻係企摩托。企摩托啊嘛。企摩托。嗯。呢隻係當年好耐之前。係咪一倍光嗰隻啊？呢隻？呢隻係相對光啲。呢隻佢哋唔會增益㗎，將啲顏色。因為其實你後頭幕佢係唔需要增益嘅。嗯。因為都係嗰個光學原理咧，佢係直線咁過㗎嘛。OK。咁佢只要依塊嘢咧，佢做得嗰個透光率高嘅話咧，咁就已經係一個靚嘅後頭幕。即係其實我哋要諗個 setting 就係話，其實背面而家嗱，你見到背面而家都係，就算有燈光都 acceptable 啦。如果佢係背面係黑晒嘅話，就會更加靚。係咪咁講？你着晒咧，最大影響咧係反而晒嗰啲燈咧射翻落依塊 screen 度，而唔係射落個背但而家我試熄晒燈啦，就會好啲㗎啦。係冇錯。冇錯，睇電視咁啦，而家呢個就已經係。好。開翻燈啦。其實開翻燈就都係爭少少嘅啫。同埋呢度已經係射燈啦，呢度已經係射燈啦。你要記住，而家係射。而家已經係射燈。OK， 好。我試埋第二隻啊。